大家睇住咯，將火龍果皮掉入鑊入邊煮一煮。呢個咧就係最近網上好火爆嘅火龍果新食法，食起身咧 Q 彈彈咁嘅，而且仲好清甜。佢唔單止做法簡單，仲可以補充我哋嘅花青素。學識咗咧就唔使再買啲一大堆添加劑嘅啫喱啦。好多人食火龍果咧，食完啲肉啊，啲皮直接就抌咗啦。其實火龍果個皮咧入邊有好多嘅花青素同埋維生素 C 喺入邊嘅。佢係一種天然嘅抗氧化嘅靚嘢嚟嘅。今日咧就教大家將呢個果皮變廢為寶。首先，我哋揀火龍果嘅時候咧，要揀啲表面光滑啲嘅，顏色鮮紅啲嘅。呢種咧就新鮮啲，花青素含量嗰度更加之高嘅。我哋先將啲果皮披乾淨，再對半切開，好似剝金咁樣咧，將中間嗰層果皮撕落嚟。下邊重點嚟啦，我哋一定要將呢個白色嘅果囊咧，將佢刮乾淨。如果唔係，陣間整出嚟咧，就會有少少苦味嘅。跟住將啲果肉咧切成細粒備用，將啲果皮咧就放入鑊入邊。再加返1200毫升嘅清水，用細火慢慢咁煮佢5分鐘左右。我哋先將果皮嘅顏色煮出嚟，煮到啲顏色變到透亮晒、紫紫紅紅咁樣咧就得啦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，唔該晒大家。時間到啦，我哋將啲果皮撈出嚟，再加返20克嘅白糖。想要整啫喱咧，點都少唔到呢個白涼粉噶啦。我哋直接倒一包呢個白涼粉入去，試過好多間噶啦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嘅口感好啲，凝固性咧都快啲嘅。用佢整出嚟咧 Q 彈彈咁樣嘅，屋企人多嘅話咧，拍嗰個1斤裝嘅會抵啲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跟住將啲果肉倒晒入去，將佢攪勻，等佢再滾翻之後咧，直接倒入一個玻璃碗入邊。等佢啲溫度冇咁辣手嘅時候咧，再將佢放入冰箱冷藏，等佢自然凝固。大家睇下凝固咗之後嘅咧，佢係 Q 彈彈咁樣嘅，再將佢切成細嚿咧，直接就食得啦。佢晶瑩剔透咁樣咧，仲有少少果肉透住喺入邊，一啖咬落去咧，哇捋捋咁嘅，又爽又彈牙。入邊咧全部都係花青素同埋維生素，又好食又營養。最緊要係自己喺屋企整嘅，乾淨衛生，比嗰啲超長保質期啲健康好多。學識咗咧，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